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會入去機場，有朋友遠道喺美國返嚟啊，咁我就要去機場接一接佢，順手做下咕喱啦。去機場嘅方法咧就其實都有好多種嘅，當然啦，最舒適嘅咧梗係坐機鐵啦。但係你見到我而家咧就喺中環站啊，當然啦，我就唔會坐呢個機鐵去嘅，因為始終佢冇呢個2蚊優惠啊。我咧就會先入東涌，然之後咧就再轉呢個 S1嘅巴士，咁就去機場嘅。咁計起上嚟咧，就用樂悠卡咧都係4蚊啊，比起搭機鐵咧就平好多。因為機鐵咧就冇呢個樂悠卡嘅優惠嘅。鏡頭一轉咧，我就由呢個港島區嘅東區咧就入到嚟呢個東涌。大概咧就用咗50分鐘左右啦。轉個彎咧就由呢個 A 出口咧嗰度出去。我由港島東區咧就入到嚟東涌咧就2蚊。出咗站之後咧就向前行，咁就大概都係百零米咧就已經到呢個S1嘅巴士站。好快咧就嚟到 S1嘅巴士站啦。已經望到而家有人排隊上緊車。喺東涌 S1呢個巴士站咧，就去到呢個機場啦，客運大樓咧。其實咧就唔係好遠啊，幾個站，就大概都係15分鐘嘅車程，而且佢嘅車費咧就唔貴。正常成人嘅車費咧就係3個7，用樂悠卡咧就依然係2蚊。即係話我由港島東區咧就入到去機場咧都只係用咗4蚊。但係呢4蚊嘅車費呢，就好快呢，就將會成為呢個歷史陳跡啊！因為呢，就香港政府呢，就決定咗啦，2026年嘅4月呢，就會改變呢個樂悠卡嘅2蚊車費，改為呢個叫做2蚊2折嘅收費。舉個例啦，即係譬如我喺港島東區呢，就入到去東涌呢。個車費咧就係31蚊，而家嘅樂悠卡咧就2蚊就可以到呢個東涌啦。到時咧就係將31蚊咧就變為2折，即係6個2，再加上 S1呢一程嘅2蚊咧就冇變嘅。到時我入機場嘅車費咧就總共係8個2。雖然話咧就好似貴咗啊，但係我就覺得咧就都應該嘅。至於係點解咧，就一陣間先解釋。因為咧就好快咧就到咗呢個機場啦。而家見到咧有人上緊巴士咧，其實同我落車呢個站咧係一個站嚟嘅。因為 S1咧係循環線啦，佢咧就會喺呢個站咧就翻出去東涌站嘅。而家望到呢一度咧就有個入口。呢度咧就有 lift 可以上去呢個接機大堂啦，同埋呢個搭飛機嘅離港大堂嘅。雖然咧就寫住呢個貨運專用，不過咧就大家都照入去。但係咧我就唔會喺呢度上，我咧就會過對面馬路。而家望到呢個 S1咧就係我剛剛搭嚟嘅 S1，佢咧就即將會咧就翻東涌站，就喺原站嗰度過去嘅。而家咧我就喺呢個對面馬路咧，前邊嗰度咧就係搭呢個機場巴士 A 線嘅地方啦，即係平時搭 A11 A12嘅地方。呢度有個大屏幕，顯示咗呢個巴士嘅去邊度嘅路線啊。如果唔係好熟路咧，就要嚟呢度了解啦。
好，又講翻呢個樂悠卡嘅改動啦。咁啊，點解我會贊成佢改動呢？咁因為事實上呢，就真係有啲老人家呢，就幾討厭下嘅。咁啊，專係揀啲貴車呢，咁啊可能即係長程車啊嗰啲呢，就啲空位多啲啦，或者係咁啦。咁啊，搭一個兩個站呢，佢就落車啦。咁呢個樂悠卡呢，咁其實嗰2蚊呢，就唔係真係2蚊車費嘅。梗係全費嘅。咁啊，當然啦，2蚊俾咗佢之後呢，咁其實之後嗰啲呢，就係政府補貼嘅。咁你話夾硬呢，就要搭咁貴嘅車，你又搭一個站呢，就實在係浪費嘅。而家前面望到嘅呢，就係機場快線嘅站啊。佢而家呢，就由呢個中環嚟到呢個機場呢。咁啊原價就收120蚊，咁而家呢，佢就話有優惠嘅係半價嘅，咁啊都要俾60蚊啦，咁啊所以呢，我就唔會搭呢個機場快線入嚟咯。60蚊呢，我依然覺得佢係好貴啊。好，嚟到呢個接機大堂呢度呢，咁啊睇下朋友班機呢，居然呢都仲有2個幾鐘頭後先至到，咁啊唯有喺度遊手好閒行下啦。頭頂呢，就見到一個飛機模型呢，就係好古舊，應該以前呢個萊特兄弟啱啱發明飛機嘅時候嗰種啊。呢度呢，就有呢個機場嘅100年發展史啊，咁啊當然包括咗呢個啟德機場到而家呢個赤鱲角機場。呢2個呢，都係民用機場啊，咁啊主要都係民用啦。咁啊你話佢有冇其他政府部門用嘅呢？就其實有嘅。咁啊另外一個呢，就係軍方噶啦，咁呢個呢，就係石崗機場。不過呢，其實都已經係好少用噶啦呢個機場，因為而家啲飛機呢都相當大隻。咁其實嗰個石崗機場呢，就唔係好適合呢個咁嘅大型飛機降落啊，因為比較細啊。不如呢，又講下呢個啟德機場啊。咁啊，以前啟德機場呢，咁啊一係就去搭飛機啦，一係就去接機啦。咁我最記得呢，接機呢，就啲人呢就要着晒西裝啊，好似去飲咁嘅，係都非常之隆重下嘅。我第一次搭飛機呢，都係用啟德機場嘅。咁啊，嗰陣時都已經係85年啦。我就不嬲都講噶啦，咁以前啲人改名呢就好簡單嘅啫。咁啊，例如呢個啟德機場呢，咁啊佢用咗2個人嘅人名，咁啊一個係何啟，一個就歐德，咁啊攞咗佢個名呢，就叫成呢個啟德機場。唔好睇少呢個旅行袋啊！以前呢，就真係身份嘅象徵啊，有個旅行袋就真係好勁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呢，我就仲記得呢，以前有一隻呢，就係藍色嘅，咁啊用呢白色邊嚟做嘅叫做泛美航空啊，又係一個好有型嘅旅行袋啊。呢度有個電子顯示嘅裝置呢，咁啊其實俾我感覺呢，就係格格不入啊，同呢個機場。咁啊，佢主要講嘅呢，都係呢個香港嘅文化啲文字嘅演變啊咁樣嘅。咁但係擺喺機場呢，就有啲古怪啊。呢度呢，就有隻黑色嘅辣布布啊。咁啊靚唔靚呢？就真係見仁見智。而呢度呢，就有間麥當勞。
咁喺機場裏邊食嘢呢，就俾人嘅感覺呢就會係比較貴嘅。咁啊，但係未入閘之前嘅麥當勞呢，我就上去試咗啦。同外邊嘅一樣嘅啫，一樣價錢。咁至於係咪入咗閘之後個價錢唔同呢，就要下次入去試下先。好啦，朋友嘅飛機呢亦都差唔多到香港啦。咁啊，要翻落下低嗰度接機啦。咁啊，今個喺呢個東區啊筲箕灣嗰度一路嚟到呢個機場嘅視頻呢，就到此要結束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。多謝，拜拜。